句所講，願因為平安安息歸於呢個地方，歸於呢個殿。因為主，我哋讚美你，你係嗰位帶有榮耀嘅神。主啊，我哋認識你，因為你嘅知識、你嘅話語充滿遍地，亦都充滿我哋嘅生命。讓到你嘅話語點燃我哋嘅生命嘅時候，我哋就認識你，並且懂得去讚美你。所以神啊，我哋今日築起呢個祭壇咧，邀請你喺我哋中間裏面咧坐著為王啊！將到我哋每一個人嘅內心裏面，你嘅聖靈咧就好似活水咁樣湧流喺我哋生命裏面，以致我哋可以咧今日喺你嘅同在裏面。一同去敬拜，所以主，我哋今日咧喺呢度咧，我哋同樣邀請你嘅聖靈嚟到呢一個地方，呢個殿裏面，充滿我哋嘅心。求主你嚟到，我哋歡迎你來。